香港人最中意就係剝咗殼一啖過，唔使自己剝。呢個正，好先買個粉絲先。正。世界，今日 Annie 咧就帶大家嚟到大家都好熟悉嘅一個站——購物公園站啦。咁啊，其中一個叫 Coco Park 嘅超大嘅商場。咁啊，呢一間咧貴滿龍咧，其實好耐之前咧有個粉絲咧都推介俾我啦。咁啊，之前我喺呢一個國貿站嗰間食過咧，哇，真係超級好食，同埋俾我搶到最後一隻呢個叫化雞啊！所以今日咧嚟到 Coco Park 咧，一定要推介俾大家。咁啊 ，Coco Park 點嚟咧？非常之簡單，如果你搭呢個羅湖東鐵線啦，去到羅湖站，咁跟住就轉呢個地鐵1號線，咁啊一路去到呢一個購物公園站 C 出口上2樓咧，就揾到呢一間貴滿龍㗎啦。咁我哋今日叫咗一個非常之抵食嘅2至3人套餐啦嚇，睇下有咩食先。咁呢間咧嚟到我又有個感覺有啲唔同喎，我又感覺非常之新，同埋咧見到好多呢個金桔酒。係啦，我覺得佢好似賣酒多過都係似賣嘢食。咁啊，問下啲朋友仔先，陣間金桔酒啊，睇落去咧就似係自己釀多啲。咁啊，同埋咧佢有個招牌喺度咧，就寫住朝茶暮酒。咁即係睇字面解咧，就係朝頭早就飲茶啦，夜晚就飲酒咁嘅意思啦。咦，都幾有新意。咁啊，坐低咧。我就見到咧呢一個裝修咧，就同我平時去開嗰間咧好唔同，起碼多咗把扇喺度咧，就更加有呢一個詩情畫意，更加有呢一個文藝氣息。咁啊坐低亦都多咗一樣嘢喎，呢個小食。咁我哋頭先同呢一個小姐姐已經溝通咗好耐㗎啦。咁咧國語咧就叫饞子，係啦。咁啊中文咧就唔知係咪叫散子啦。唔好理啦，食咗先睇下咩嚟㗎？哦，脆卜卜。似我哋食粥嗰啲咧，一片片好脆嗰啲咧，我唔知嗰啲叫咩。你脆麻花嗰啲感覺得鹹嘅，但係都幾好啊，餸㗎嘛。咁我哋今日揀嘅套餐咧，就係呢一個208嘅2至3人套餐，因為我上次食過叫化雞咧，非常好食，所以推介呢一個套餐俾大家。咁呢個套餐咧就有佢招牌嘅黑胡椒烤杭州叫化雞啦。咁啊2選1嘅就會有金蒜粉絲蝦，又或者招牌手工現炸糖醋里脊。咁啊因為我上次食過糖醋里脊咧就 OK 啦，又唔係話唔好食嘅。我今次想試下呢個金蒜粉絲蝦，而且望落去價錢都貴啲啊嘛，係咪？咁啊另外仲有呢一個揚州大煮乾絲小食咧，就有呢一個小籠包啊！呢個港人至愛啊！咁啊，另外亦都包咗2包特色飲品嘅。咁啊，佢原價咧就係做緊214蚊嘅，咁啊依家做少少折頭啦，208蚊。但係咁多嘢食，我覺得都抵嘅。哇！依家眼前咧就上第一個菜先啦，就係揚州大煮乾絲。係乾嘅絲，係乾嘅絲，唔係乾絲啊嚇！咁啊乾絲係咩咧？我估啦嚇，應該係一啲豆皮。咁啊，裡面有啲咩咧？有呢個好 cute 嘅椰菜啦，椰菜仔。咁跟住有啲蝦仁仔。咁啊望落去咧，有啲枸杞，有啲。呢叫咩？火腿係啦，咁啊應該唔辣嘅，咁啊中意食唔辣嘅朋友咧，你嚟呢度食咧就放心啦。OK 啊，似豆腐絲咯，係啦，
因為豆皮就好乾噶嘛，但係佢呢個又好腍嘅，咁所以中意濕濕地食得比較素嗰啲朋友仔咧就好啱。好啦，咁啊第二道咧就我嘅至愛啦，亦都好多香港人嘅至愛金蒜粉絲蝦。咁你淨係單睇個賣相啊，都已經好吸引啦，因為咧香港嗰啲咧通常都係一劈咁樣噶嘛，一紮粉絲喺底咁樣鋪咗啲蒜蓉，再劈啲蝦上去就算數。咁佢呢個咧非常之精緻咁樣喺度滾一滾，其實佢頭先擺低嗰陣時咧都已經好香。佢側跟有啲綠色嘅油，唔知係咪橄欖油？陣間問下小姐姐先，有冇人經過？唔好理啦，試咗先。哇，好 fancy 嘅呢個睇。哎，帥哥，請問一下，那個綠色的油是什麼油？葱油哦 ，OK。咁啊，大家知道個答案啦，係葱油嚟嘅。嗱，我食嘢咧，我就好中意知道自己食緊咩嘅，所以咧我唔知道係咩咧，我一定要問。因為應該係用啲葱炸咗啲油咁樣，所以葱油啦。咁啊，首先試一隻蝦先啦，睇下新唔新鮮先。哇，都唔錯，起碼出煙熱辣辣。OK， 新鮮，好新鮮。同埋最緊要咧係剝咗殼啊！啲香港人最中意就係剝咗殼，一啖過唔使自己剝。呢個正，好先買個粉絲先。正。嗱，講真啦，我就唔係點食得佢嗰啲葱油，但係咧蒜蓉咧就冇得輸㗎啦。咁啊，再加埋嗰啲葱油淡淡，佢講咗之後咧，我就覺得有淡淡嘅葱油味咧，咁啊令呢一個蒜蓉蝦咧就更加增添呢一個層次感。好，咁我哋其中一個餸咧小籠包嚟㗎嘛，咁啊頭先帥哥咧放低呢個小籠包咧，就令我有少少驚訝，因為顛覆咗我對呢個小籠包嘅感覺。因為通常我哋食小籠包咧，嗰啲皮好薄㗎嘛，係咪？呢一個咧就厚皮嘅。咁啊有啲似我哋食雞包仔嘅感覺。咁我亦都頭先問過佢哋呢個咩特色嘅小籠包，佢話呢個係一個厚皮嘅小籠包。OK， 厚皮嘅小籠包，小妹啊真係未食過嘛，今日試俾大家睇啦，好嗎？嗱，望落去咧就真係似雞包仔多過似小籠包。OK， 試下先。咁啊首先咬開俾大家睇個皮有幾厚先啦，好冇？都係雞包仔。我覺得同小籠包係扯唔上關係，但係好味嘅。總括嚟講咧，頭先係攝影師啊提議我去，不如呢個叫籠小包，包多啲。個籠啊少啦，個包都好少，但係大家食嗰陣時咧就唔好期望係小籠包呢個感覺。其實我哋出去帶團咧，我唔記得咗邊一個地方咧，佢嗰度啲小籠包咧都係厚皮嘅，但唔係呢一隻厚皮咯，都有少少呢個感覺嘅，未必可能外省嗰啲小籠包係咁嘅感覺。但係頭先問佢哋都冇人答得到我係邊度嘅特色，但係我哋就叫佢厚皮小籠包啦。個嘢飲咧，肉眼目測就應該係呢一個綠豆沙，試下先。綠豆沙，不過就唔係我哋傳統加臭草咁簡單，佢係加埋薄荷葉，所以有少少薄荷嘅感覺。咁我頭先小姐姐咧就好細心咁樣啊，你哋等一陣啦嚇，我哋呢一個嘢飲咧，因為今朝早做，所以依家未凍咁。佢話要攤凍少少，好啊好啊好啊。好啦，咁啊依家阿帥哥咧就嚟幫我哋剪呢一隻叫化雞啦。咁呢個叫化雞咧就即係顧名思義就係乞衣雞啦，係啦。咁啊揾啲紙包住佢，就加咗好多大量嘅黑椒落去焗咁啊，所以佢叫做黑胡椒叫化雞嘅。我哋平時食開啲窯雞咧都差唔多，但係好 juicy嘅。我上次食咗好 juicy，睇下呢一間點樣啦。咁啊呢度服務非常之好啦，有專人幫你剪開佢啦嚇。咦，個肚裡面都塞咗好多嘢去焗㗎噃。哇，剪緊嗰陣時都已經好香啊！
咁佢謝謝。咁佢間嘅配套都唔同嘅，係啦，呢一間咧，謝謝。呢一間咧就用一個矮嘅盤嘅，係啦。我上次食國貿嗰間咧就浪高佢嘅，係啦。咁賣相就會再靚啲。咁啊唔緊要啦，即係每一間咧每一間嘅特色。咁啊唔客氣啦，試下先啦。咁啊剪開大嚿呢一個咧，哇！好，我唔係啦，整個雞髀試下先。哇！嗱，我想大家睇下咧下低嗰啲汁，我睇下啲汁。不知得了！你食呢個雞咧，一路食咧就最緊要一路甜下佢啲汁，係啦，汁先係精華。咁啊，八下佢裏面有啲咩先？咁啊，有啲薑葱啦，呢啲必須㗎啦，塞咗落個肚嗰度焗咧先至香㗎嘛。好，試下先。哇！你睇下熱辣辣。我唔客氣啦！啊呢隻真係 BB 雞嚟嘅，你睇下嗰隻雞髀幾咁 B， 好得意，好 BB 啊，好可愛啊！啊好嘢啊！不知得了。最緊要咧就係佢下底嗰啲汁。係啦，令到隻雞咧非常之 juicy。咁所以咧呢個2至3人套餐咧，基本上你2個人咧都可能食唔晒啦。如果細食少少咁啊，3個人咧就會好啲咯。係啦，因為食一隻雞啊嘛，大佬。咁佢呢隻雞咧就好靚，係啦，大家睇到佢冇乜肥膏啊，個皮好薄，見唔見到？啲皮幾薄，冇肥膏。好香嘅黑椒味啦，再加埋裡面啲葱啊、蒜啊、薑啊，咁啊成隻雞都充滿香味。最緊要就係個汁，係啦。一路食嗰陣時咧，大家可以一路咧填下個汁，或者畢啲汁落個碗嗰度一路填咧，一流。咁208蚊一個套餐，夠3個人食，你覺得點咧？咁如果覺得 OK 嘅話咧，不妨分享俾你身邊嘅人，等佢都可以好似你咁跟住空姐去跑世界。